啦，又係我，就係我啦。好啦，今日要介紹，哎呀，呢嚿碎開唔到嘅，等陣啦。碎咧，碎係彈唔到出嚟嘅。呢嚿碎就係核突膠啦，我所指嘅。佢個藍色好靚啦，但係你哋睇唔到，可能色差問題。拉到布啦，教你玩個方法啊，篤穿佢，擺返落去，拉晒，就卜卜聲，有聲嘅啪啪啪聲啦，係咪？有聲嘅啦，都篤到啦。拉到，等陣啦，係咪到啊？拉到好多㗎啦，拉到布㗎，等陣啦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佢係時候又要歸家啦。叮叮叮叮叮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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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。播完呢首音樂之後呢，佢就會返到佢屋企嘅啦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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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叮，又係時候，所以就要返屋企啦。係時候，即係時候又要講拜拜。